4月25號夜晚黑超過12點，2025年。有陣時就同主內嘅弟兄姊妹一齊約好要祈禱，分一啲時間祈禱，但係好多時都會唔記得咗。我自己會同佢哋揾啲藉口，會話可能係記性唔好，唔記得。其實真真正正嘅係因為佢哋覺得祈禱唔重要。今日聖靈同我講，佢哋唔係厭棄你，係厭棄我。就好似神喺舊約聖經同撒母耳講嗰句經文就走咗出嚟。係好難過嘅，但係可以點呢？好似我哋之間係有啲距離啊。我唔知啊，我就係覺得好難過咋。其實我都係自己同佢哋揾藉口，因為如果佢哋係覺得重要嘅話，佢哋唔會爽約㗎。就好似喺其他嘅約會咁樣，我唔覺得我比佢哋叻，或者同神嘅關係比佢哋更加好。相反，我覺得我只係好微笑，只係神太好，父神主耶穌基督聖靈太好，好到我日日都要認罪悔改。喺傳福音裏面，成日都受到攻擊、嘲笑，就好似同一個好朋友祈禱，同佢講福音，話畀佢聽嘅神蹟奇事，但係換返嚟嘅係話你睇到自己咁叻啊，其實唔係我叻，係聖靈好，做咗好多神蹟奇事出嚟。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哋都要接受呢個事實。世界上咁多人，但係上到天上面嘅只係好少嘅啫。所以主耶穌基督話呢條係窄路，我哋要行窄路啦。最近得到個消息，一個好朋友上個月離開咗，死咗咯。死嗰陣時候都唔夠50歲。當嗰陣時，佢同我哋講話，佢太太對佢好差，啲朋友個個都叫佢搬出嚟住。嗰陣時我亦都冇 question 佢。咁樣既然咁差，咁你為咗養病，你當然要離開你啦，出嚟啦。咁樣就叫朋友嚟我哋屋企住。以前佢哋係有地方嘅，咁樣朋友就住，都感謝佢好對我哋好信任。但係後來佢媽媽託呢邊嘅加拿大嘅朋友，一定要帶佢去醫院，就係咁樣，佢走咗，一直都冇返嚟。但係我都唔放棄，
我差唔多每一晚都去探佢。當佢話畀我聽隔離張床有咩事情發生嘅時候，我就會走過去同啲病人講主耶穌基督好愛佢哋。有啲肯聽我禱告，一齊禱告；有啲唔肯聽。有一個喺街頭面嘅細蚊仔，10幾歲、17歲、18歲，我唔記得啦。畀人哋畀嗰啲人呢，用把刀插到佢個大髀度，插咗一個可能係大動脈流好多血，所以就入咗去急症室。當我接近佢嗰時候，我感受到對佢有無比嘅愛，呢個愛係神對佢嘅愛。咁我就同佢祈禱啦。咁佢都好，雖然唔喐，但係都好專心聽我講。之後仲講多謝。亦都有一次，有一個人，朋友就話佢成晚都唔瞓覺，成晚喺度講粗口，鬧人，好激動，因為太痛。咁我就走過去，我話可唔可以祈禱一齊？佢話唔需要。咁我就輕輕掂一掂佢個手，話主耶穌愛你。佢居然講多謝。跟住第二日仲同朋友講話，你琴晚個朋友，我都唔記得講乜嘢啦。意思就話要多謝佢咯。我唔覺得係因為我覺得係因為神對佢哋個愛，只係神藉住我呢個無用嘅婢女做佢想要做嘅事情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朋友當佢出返嚟嗰陣時候，佢同佢太太有咗溝通嘅時候，因為佢太太要一筆錢，要交啲費用。聽朋友講話，佢本身已經好有錢，但係佢唔捨得用自己啲錢，所以就用朋友嘅錢，咁佢畀咗佢，咁對佢好好。所以嗰陣時，佢會講一啲令人哋好扎心嘅説話。佢話點解我會搬到你屋企？因為你係 sales，所以你把口好叻，我都畀你氹到去你屋企住。佢唔明白，Ivan 哥讓咗張床畀佢瞓，讓咗間房畀佢瞓，自己又要煮飯，又要照顧埋佢。當佢半夜三更痛嘅時候，拍我到房門，我要起身同佢一齊祈禱，好似完全都唔記得呢啲事情。到最後佢都有多謝我感恩，咁樣仲話，我話你唔覺得其他人嘅神蹟奇事，神對佢哋嘅神蹟奇事係神喺度行動咩？佢會話，如果唔係我話畀你知，你點知道咁多嘢？哇！我之前好震驚啊！邊個稀罕喺度gossiping啦，咁八卦人哋啲事情啦？我哋作為神嘅孩子，我哋知道呢啲事情，我哋只係去為呢個人祈禱，將神嘅愛、祝福同埋醫治話畀世人聽。但係佢居然有咁嘅想法。之後朋友就出咗院啦，返到屋企住。咁樣朋友又喺度同我哋哭訴，
即係佢冇喊嘅，喺度講話佢太太打佢。我哋唔知道點樣去回應，亦都唔知道應該點樣去做。冇幾耐，朋友就返去國內父母嘅屋企，過咗大約1年定係1年多啲。上個月3月，朋友就過咗身啦。咁樣好難過，覺得生命係乜嘢呢？人係咁脆弱，點解我哋仲要咁心硬呢？不過好在感謝神，我見到佢喺樂園度，神接收咗佢嘅靈魂。係好感恩，因為父神主耶穌基督聖靈太好啦。雖然佢喺天上面唔係做王，雖然主耶穌基督依然會喊，因為佢死喺十字架上面流出佢個寶血潔淨我哋嘅罪，唔係想我哋去到天上面嘅大花園，係俾我哋同佢一齊嘅掌王權嘅。但係好多人就唔明白呢個真理，就算佢喺後期背棄咗神，唔記得佢決咗志，追隨呢個世界嘅王，但神依然愛佢。其實我都有缺陷，我都有啲對佢唔住，因為身邊嘅人唔係100%相信神蹟奇事，有陣時會講出啲唔相信嘅說話，咁係咪令到佢信心會跌低呢？我唔知道。其實靈界同物質界平衡而立，我哋嘅一舉一動喺靈界裏面都睇得好清楚，就好似聖經話，世人成咗一台戲，給天使和世人觀看。所以我哋要靠主得勝，感謝主耶穌基督，感謝父神俾主耶穌基督我哋，感謝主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寫十字架上面，你個寶血潔淨我哋嘅罪，感謝主，阿門。